三鄉又一個頂級嘅豪宅放出嚟賣。點知稱為豪宅呢？當年曾經呢度係賣得三鄉最高峰嘅16,000、17,000蚊一平方。我哋先睇下個戶型格局。入嚟門口嘅位置呢，就係一個七字形嘅門口呢，已經同你裝咗個不鏽鋼防盜大門嘅。跟住入嚟右手邊就係首先我哋一間嘅客房，同埋我哋一間嘅公共洗手間位置。咁呢，我哋嘅鞋櫃全部都已經做晒，房間嗰啲衣櫃亦已經做晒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個大廳位置啦。咁咧呢度呢就係之前係個陽台嚟嘅。咁呢佢已經做咗斷橋封咗起身，非常之舒服喺呢度望出去，成個小區環境綠化園林全部睇晒。跟住呢邊呢，連我哋嘅餐邊櫃左右兩邊全部都同你做好，你只需買張餐台擺落去就可以嚟住。廚房呢就揸翻一個冰箱雪櫃，呢個你係分分鐘可以搞得掂噶啦。咁呢度呢就可以做我哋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一個雜物房啦，或者可以做個晾衣房啦，都 OK。大家可以見到成間屋啲斷橋門窗全部做好晒嘅，呢啲係好貴噶。業主買咗呢間屋翻嚟用咗200幾個，跟住呢又重新將間屋全部裝修咗佢，做埋晒所有衣櫃、天花吊頂，包括我哋嘅冷氣，全部都齊全。你只需買張床同埋拎翻自己啲衫就 OK 啦。呢個房間呢，榻榻米衣櫃全部都做晒，包括我哋呢個房間嘅衣櫃同埋我哋個裏邊嘅洗手間。178平方，目前係做到咗4房3衛，可以改成5個房間嘅。有興趣嘅歡迎喺評論區同我留言，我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